嗱，啱啱咧食完午飯嘅時候咧，咁啊出到嚟酒店大堂咧，就有得試飲呢個阿拉伯咖啡喎、究竟係咩味嘅咧？等我而家試下先。其實咧就係咁嘅色嘅，唔同我哋平時飲開嗰啲咖啡咁嘅色㗎。咁就有啲似啡色，好似啲茶咁咯。This is Arabic sweet. OK。This is Arabic sweet. Hi。Hello。How are you？而家我試下都係咩味嘅先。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呢個係我哋嘅當地導遊小姐啊。咁樣就食一嚿呢啲嘢，食一嚿呢啲嘢，再飲埋呢啲咖啡，應該就好夾嘅。兩樣一齊。OK 啦，幾得意啊！不過嗰嚿嘢甜甜地又幾好味啊，炸㗎不過。OK。